會嘅活動司儀啊 Charles 啦，同埋思培喎。不如我哋都一齊問下佢哋過經過咗一次咁有意義嘅活動之後，有啲咩感想同大家分享翻，好唔好咧？思培啊，咁其實我哋今次完成咗呢個一點一滴夢想成真呢一個活動之後咧，你有啲乜嘢感受想同大家分享翻咧？其實我覺得今天是一個非常有意義的活動，因為其實一些師友幫助很多不同的學員去完成他的夢想，尤其是在聖誕節這個時間搞就更加有氣氛了。咁其實喺聖誕節呢個時間裏面，個活動裏面除咗一啲嘉許禮之外，都有好多聖誕嘅表演活動喎。其實我見到 Charles 同埋思培都好投入啊。咁其實 Charles 啦，經過咗今次活動，會有啲咩得著會可以同會學到啊，想同大家分享噶？咁其實我都好開心啦！今次第一次正式出 C2 嘅活動啦。咁其實我都即係同思培啦，中間都好多合作嘅地方，我都覺得即都有啲即幾合作到咯，同埋都係啦，即係一個聖誕嘅聖誕嘅聯歡會裏面咧，見到啲學員都好開心啦，師友都好開心啦。其實我哋喺台上咧都感受到嗰啲開心嘅氣氛噶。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出席 C2 活動咧係真係好開心。其實我剛才聽到 Charles 和思培說，今次是你們兩位第一次合作 partner 做司儀，其實會不會有什麼趣事想跟大家分享這樣的，思培？沒錯，我覺得跟 Charles part 是非常好的，因為雖然我說的話有時候有點冷，但他都不會掉落地，他都會幫我接住的，所以非常難得，今次這個 partner 非常滿意。Charles 咧，咁思培咧當然都係即係好專業啦，亦都即係好接翻我嗰啲爛嘅雞蛋啦咁樣。咁我哋咧中間都好多即係互相即係冇乜夾過嘅地方啊。咁我哋都即係好滿意今次嘅呢個司儀嘅活動咯咁樣。Hello， 我是 C2C 義工團的 Tina， 今天呢就同埋 Peony 一起去做花絮主持嘅。咁另外呢就仲有 Yoda 啦，就係今日嘅攝影師，係啦。咁你哋今天有咩感想？問翻 Yoda 先。好啊，咁首先我自己本身今日好開心，因為係我第一次去參加 C2C 義團一啲嘅義工司儀活動啦。咁我自己咧今日就去做一個 camera lady， 因為對我嚟講都有啲挑戰性嘅，因為我平時咧就冇乜點樣去研究攝影啦，同埋咧我亦都冇話好似啲朋友咁樣成日去幫人影相啦，所以頭先咧有一幕咧就要我去影啲聖誕老人派禮物咧，我就覺得有啲困難，因為咁多位嘉賓咧同埋一啲當時嘅活動者咧都好中意親近個聖誕老人，所以我覺得好困難先影到聖誕老人。我今日啦，同埋 Tina 都係負責花絮司儀嘅角色嘅。咁好開心可以參與今日嘅活動啦，因為覺得好有意義。係獅子會去幫助咗好多路德會中心嘅朋友仔去完成咗佢哋嘅夢想。咁自己都有好多得著啦。咁去學識咗好多做花絮司儀啊，或者都第一次嘗試做 Happy Girl 嘅經驗嘅。Tina 你咧？我都有一段時間冇做花絮主持啦，咁個感覺都幾新鮮，有少少好似第一次做嘅感覺咁樣咯。咁我哋今日都玩得好開心啊，係咪？歡迎大家快啲過嚟 C2 玩我哋嘅活動啦，拜拜。